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acky。搭咗个半钟高铁由海口嚟到三亚，虽然今朝早大家四点几就起身搭最早嗰班高铁，但系嚟到三亚见到咁正嘅天气，简直系精神为之一振啊！啱啱咧就喺酒店摆低咗嘢之后，我哋而家咧出发去槟榔谷。咁去到槟榔谷咧，我哋就会去体验黎族嘅文化啦。咁会喺嗰度食个午餐啦。咁听闻咧食午餐之前咧，我哋系要换呢个黎族衫，咁啊可以咧完全感受到佢哋嘅风俗民情啦。嚟到槟榔谷呢度，见到最多嘅就当然系槟榔树啦。正如啱先所讲，我哋要换套黎苗族嘅服装，去全程投入感受呢度嘅黎族文化。好啦，我哋咧全部人换好晒衫之后咧，而家就要去食黎族嘅午餐。多谢大家咁配合。剛才我在這裡想，究竟什麼是叫筲箕餐呢？原來所有東西都是用筲箕來裝的，包括我前面這個飯碗都是一個大的筲箕來的。那它一上台呢，就會有一個大的筲箕放滿所有的菜下去的。還有一坐下呢，它就會已經有一杯山蘭酒，有椰汁啦，還有一碗湯。干杯！呢杯酒咧叫做山兰酒，喺呢度咧，佢哋黎族人咧用旱稻，咁平时啲稻咧，即系啲稻米啊，系喺呢个田度用水嚟种啦，但系佢哋嘅呢度米咧系用泥嚟做，所以咧每年嘅产量系比较少嘅。咁咧虽然佢话酒精浓度唔系好高，但系咧个后劲好强。你咧如果要添酒嘅话咧？你要唱一首歌，咁你唱一首歌，咁啊帮你添一杯。你唱几多首就帮你添几多首，又系添几多杯。跟住另外仲有一个玩法嘅，就系咧佢唱，但系佢唱嘅期间你就要饮晒三杯。咁我试下挑战呢两个游戏。哦，你把我灌醉，来掌声来一下。你让我心碎。好，谢谢。啊，再来一首。干了，要干了。对，干杯，要干。再来一首，再加一杯吧。头先饮剩咗啦，而家就挑战一下阿妹唱，跟住我咧就饮三杯啦。佢哋叫自己话阿妹啦，如果阿妹咧喺唱紧期间你饮唔到三杯嘅话，你就要对佢唱翻一首歌啦。我哋会唔会咁样产生咗爱情出嚟噶？大家加酒干阿哥。哇，佢慢慢嚟。三杯了，好像才两杯耶。没有三杯了，好听好听好听。再怎么样，我们离家来到离家要入乡随俗，我们离家的酒杯是不能空杯的。哦，唔可以空杯嘅，嚟到离家呢、这个族，我谂我差唔多醉。你看阿哥，你的歌声太美了，你看那个把我们的阿妹已经了。哇，够诶！对，亏了，我玩大咗。好了，我找到不用喝的方法了，我开始醉了，就是唱歌又要唱歌。黎族人非常热情好客，也都很注重人与人之间的沟通。下次来到不妨跟他们一起对歌饮酒，你会更加感受到黎苗族的风土人情。在槟榔谷这里也都保留了超过200年历史的船形屋。导游跟我们说，黎族人是最早定居于海南岛的居民，而船形屋就是黎族人最古老用泥土和干草搭建而成的住所。虽然建筑方法非常简单，但是这些屋竟然能够抵挡强风，防水隔热，屋里面更加是冬暖夏凉。
咁又到嚟咧酿酒坊呢度咧，咁就有唔同酒精浓度的山兰酒，即是刚才喝过的山兰酒，有低至8度去到高至56度的，那呢不同的东西呢，不同的酒都有不同的价钱的，那大家如果喜欢喝酒的话，可以呢，即是刚才可能唱完歌喝完很正的，你可以在这里买些酒回家。那呢刚才呢吃饭的时候呢已经有些、大树菠萝，那这里呢就叫菠萝蜜的，咁咧好好食，我未試過食大樹菠蘿，係覺得哇初戀嘅感覺，係甜到爆炸，即係唔係直直唔係甜到漏啊，而係好鮮甜嗰只甜啊，清香嘅。嗯。咁咧頭先導遊姐姐話咧，點解呢度嘅水果咧，即係海南島嘅水果咧，會特別鮮甜啦，特別香甜啦，係因為咧海南島嘅日照時間咧比較長，咁所以咧。啲水果經過曬太陽之後，咁就會甜啲、香甜啲啦。經過一日喺檳榔谷體驗黎苗族文化，令我大開眼界、大飽口福之外，亦都深深俾佢嘅文化所吸引。海南島亦都非常之重視對黎苗族嘅文化嘅保育同埋推廣。下次大家嚟到三亞，不妨嚟檳榔谷呢度做一日黎族人。好，咁體驗咗全日嘅黎族嘅體驗之後咧，我哋翻翻嚟酒店呢度咧，叫做彩月軒呢度咧，就食呢個嘅四大名菜。咁咧，佢哋咧歡迎儀式咧係有少少特別嘅，就是、送條咧椰子殼做嘅頸鏈俾你嘅。你好，你好，歡迎到中南店用餐。謝謝。哇，入到嚟呢間餐廳咧，好靚啊！我哋咧因為好大班人啊，所以有個包廂。好體驗。Yeah. 谢谢玩咗全日，晒咗全日，饮翻呢个东山羊汤，charge 咗一个人。呢、这个定安蒜香黑猪排，个个都嗌到高潮咁。真係要嗌，呢個直情好味到想拍台啊！好好食啊，好脆，個皮好脆，跟住咧入邊係勁多汁啊，見唔見到啊？爆汁，我唔知道大家見唔見到，爆汁嘅入邊，跟住咧佢肥瘦分明，佢雖然有啲肥，但係咧你唔完全唔覺得肥，唔覺得肥膩嗰只肥啊，好食呢個。哇！叉筋子而家做，喂，呢條有高潮啊有。邊個？呢條有。你冇睇緊？呢個五腳豬真係不得了。沙地。都幻回味，唔太重，佢有淡淡嘅幻回嘅香味，然後咬落去嗰個豬嘅肥膏係入口即肉，有個肉係炆落去唔韌嘅，竟然好好食，真係好食。同呢只豬一樣咁好食，由皮到肥膏到瘦肉，嗯，佢豬油香好正。大家聽到五腳豬係唔係以為只豬有五隻腳咧？冇錯，但係咧其實因為點解會叫五腳豬呢，因為咧佢個鼻咧唔同平時嗰啲豬鼻咁樣嗰啲豬鼻嘅，因為佢鼻咧生到好長，生到好似象鼻咁。咁行路嘅時候咧，一揈下揈下腳個鼻啊，揈下揈下，咁啲人遠睇就以為佢係有五隻腳，咁所以咧稱呢只豬咧為五腳豬。嚟到海南島食海鮮，真係唔好慳，海鮮真係好食啊！好鮮甜啊！
哇，好爽啊！一朝早起身就打开个门，然之后就可以冲出嚟跳落个泳池啊！呢间酒店一入到嚟咧，就已经感觉系非常之大，大到咧好夸张。因为咧试过有啲朋友咧喺头，跟住我间房咧喺尾，跟住由头行到尾咧系差唔多需要五至十分钟嘅时间。一入到嚟就已经系一个 living room， 有一个客厅，好大嘅客厅。嗰间客厅几乎系我而家住紧嗰度嘅同一个 size 咁大，净系个客厅啫。咁如果客厅入边咧，亦都咧有 Bose 嘅音响设备，等你咧嚟到嘅时候可以听住音乐，打开道门播住歌，喺呢度游水，几正晒太阳，耶！跟住房间咧，亦都系非常之大，张床咧真系好似金丝雀咁样咧，碌嚟碌去都得，因为太大啦。张床目测可以咧瞓到三至四个人嘅。而个浴室入边咧，你见到咧系有红色嘅墙啦，亦都有红色嘅浴缸。而咧酒店嘅员工咧就话咧，呢啲咁嘅风格就系都系地中海嘅一啲颜色嘅风格嚟嘅，好舒服。佢唔係嗰啲好鮮豔嘅紅色，而係咧好 grand、好 chill、好 peaceful 嘅紅色嚟嘅。而酒店一入嚟，一直行咧就會有一個 lounge bar 嘅。咁個 lounge bar 喺嗰度有一個平台，可以望到270度嘅園林景同埋海景，好爽啊！呢間酒店。哇，由於我哋架車咧係7:30嘅，咁我哋咧好早嚟到。大家都好乖，好齊人咁樣咧，好早就嚟到等車啦。咁食埋個早餐先，試下 KFC 嘅皮蛋瘦肉粥。嗱，佢咧皮蛋瘦肉咧，見到咧佢個瘦肉其實係火腿嚟嘅。我們這裡都拿肉。佢皮蛋瘦肉粥係幾好味嘅，不過好鹹咯。应该好多味精，所以好味。我每朝起身都一定要食个好丰富嘅早餐。